嗱，呢度咧喺裏邊影嘅大門口，反轉嚟咧就呢度係個大廳露台，然後轉嚟呢度右邊咧就係嗰個廚房，有組合櫃，好多櫃嘅，但係冇洗衣機嚇。然後轉返嚟呢度咧就工人房，有張碌架床，然後有個套廁，係啦，熱水爐。咁我望返出嚟咧，佢有對窗嘅，3個窗可以開，望到出邊遠景，好通爽。工人住咗，身體好，冇煩惱。咁就翻出去出邊啦，個廳呢度啦，咁呢度一路掃落去得個廳啦。咁啊入翻嚟呢度咧就係冷巷啦，冷巷啦。咁啊轉咗嚟到咧有兩間房，可以擺到雙人床，窗口冷氣機，又係開揚遠景，同個廳一樣，望景觀。又行返出去，第二個洗手間，客廁啦，客廁咧。新換嘅廁所、煤氣爐、浴缸，新嘅花灑喉。咁啊翻出嚟咧，係第二個房啦。第二個又係可以擺到雙人床嘅，即係好大嘅。咁啊，又係窗口冷氣機，同嗰個廳個景同埋隔離房睇嘅景一模一樣。咁又轉返出去，下次對落嗰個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咧好開揚噶，對流窗，呢個房夠晒大噶啦。然後咧。咁啊！呢個窗台嘅窗個景觀又同廳嗰啲景觀一樣，又係遠景，又下邊有跑步徑啊，有成嘅望到晒嗰啲永遠景嚟嘅。呢度係隔離咧唔會阻擋我哋嘅，隔都好遠嘅。咁呢度咧對流窗口。吹冷氣，咁對落下邊咧有網球場啦，有細路仔玩嘅遊樂場啦，下邊梗係有會所啊、游泳池啊咁啦。咁呢個係洗手間啦、套廁啦，咁呢度咧又係熱水爐嗰啲啦。咁呢個就係企缸嚟嘅。企缸，新嘅花灑。